今日帶大家去人才公園，就喺人才公園站 B 出口。而家就帶大家行條好長嘅通道，一個好似一個蛋嘅建築物。呢度有好多新起嘅建築物，好多起緊樓。呢個又有一個子彈咁啊！我哋依家行去咧，北館啊，展覽館啊，科院南路，呢個好靚嘅建築物，好特別。深圳灣文化廣場，呢個係好似天涯咁樣望到上邊天空嘅，佢嗰啲設計好特別。而家帶大家落去睇下佢有咩探索。粉紅大街真係粉紅色嘅，好多藝術品，地下真係啲磚全部紅色嘅，粉紅色，好靚。展覽館、音樂廳，好大嘅熒幕。呢度藝術品，依家係下晝3點，好多人。平時唔係星期六日，好多人嚟。呢邊都有好多藝術品。麥當勞。呢度咧有寄存行李服務，寄存費幾好喎，因為你稱住啲行李咧，唔使咁辛苦啊，拎住就可以咁樣啊，有大有細嘅。帶大家行入去，好大啊！好多精品食物啊，買麵包鋪入嚟就聞到呢啲麵包味，好香。麥美術館食咗個軟雪糕，真係好大啊！呢度其實都未去到盡頭啊，因為大部分都係食嘢多，有茶咧、飲咖啡啊嗰啲地方都。個地下真係好靚，粉紅色。嚟到咁遠都有萬象城。呢度有間好特別嘅餐廳，賣番茄，中間一個好大嘅番茄，賣番茄，專賣番茄，意粉啊、包啊，好特別。依家帶大家去南邊，都係好大。呢邊就係買精品嘅嘢多啦。因為裝修咁大，好靚個壁畫。賣錶嘅，好多嘢。
俾人休息坐下嘅地方，好特別，好靚，好有心思去設計，好得意。呢間係賣陶瓷嘅，賣精品，呢個好得意嘅公仔，好靚。呢間賣塑膠杯嘅碗碟，波點狗，好得意，成間咧賣狗紀念品，好得意啊！成間都係賣啲狗啊，紀念品杯啊，即係愛狗人士嘅最中意嚟嘅地方。依家賣飾物啊，手袋啊，布袋啊，帽啊，有幾棵樹，好得意，掛咗好多貓啊、狗啊嗰啲貼紙啊，好靚。深圳人才公園，入去行下先，要花花草草。好多花，陰陰地咁樣。好多人啊，行公園。今日咧唔係太曬，都 OK 嘅。好多椰樹，有啲設施，好啊啲花，夏天好多花開，都好靚。在公園入邊有個湖，好大嘅湖，應該係人工湖，環境好靚啊！好多人坐喺個草地啊，有啲旅行團喺度，有個碼頭，好靚啊！真係好清靜，好乾淨。今日同大家分享到呢度，記得訂閱、點讚，下次見，拜拜。